Hello，各位同學，好多日冇見，係啦，又係 Miss Ho 啊吓。咁唔知你哋食完 lunch 未啦？咁咧，我今日咧好快咧做一個 live 啊吓。咁鑑於因為我上個禮拜咧，屋企人咧即係發生咗啲事，係啦，咁所以咧變咗咧我就冇乜機會做 live 啊，忙到傻咗啊，係啦。咁亦都領悟覺得人生真係無常啊，係啦。咁喺呢個咁無常嘅時候咧，我都要 announce 啲嘢嘅，就係我哋啲價格咧都真係好鬼無常啊吓，係啦。咁咧，如果你哋唔知你哋有冇留意啊嚇，我哋之前都 send 個 newsletter 提大家。咁鑑於咧，因為我哋舊年咧推出咧嘅一啲新手套裝咧，發現咧大家都好支持，好中意，係啦。咁亦都希望喺今年，因為始終我覺得好似個經濟環境啊、氣氛啊，都好似好低氣壓咁啊，我覺得。咁所以咧，想大家咧 happy 下。咁所以咧，我哋咧喺上個禮拜咧就推出咗一個全新嘅一個一啲嘅套裝，咁基本上無論你係新手啦，又或者你係一啲我哋而家 existing 嘅客人啦，又或者 existing 客人，你介紹俾你嘅朋友仔啦，咁咧其實咧你哋都可以睇咗呢一個咧嘅我哋叫做一個嘅新手套裝嘅基本護理套裝系列嘅，係啦，咁裡面咧其實有好多咧係我哋基於過去一年用大數據啦去睇下，亦都從我哋對我哋自己嘅 product 嘅裏面嗰個成分啦，知道點樣用係為之最有效果啦。咁所以我哋設計咗一系列嘅 product， 就係有一啲嘅全新嘅一啲for 成熟皮膚啊，包括有我自己最中意嗰套咧，其實係有花水啦，有Lancet 啦，即係嗰個美白嗰個 serum 粉藍色嗰支啦，再加 Clarify Essence 啦，就再加 Blue Cream。咁裏面下面咧，亦都唔好錯過咧所有呢啲新手套裝嘅加購品，因為呢啲加購品咧全部都係咧以一個咧係觀音開庫價，係啦，係一個 happy 價咧，去俾大家嘅。咁但係大家留意翻下，每一 set 嗱，因為呢一個 website 裏面佢有好多個套裝嘅，係啦，大概好似有8套定點樣。咁每一 set 定9套呢啲嘅。咁我哋每一 set 呢啲咧，其實每個客人都可以買。如果你話哇，我屋企人咧個仔又用，你又用，老公又用，咁所以你可以每一套都買2次都得㗎吓，係啦，咁樣得唔得？咁而洗面套裝咧，我哋係唔限次數嘅，因為我真心咧係好想去鼓勵大家係用 2-step cleansing 嘅方法洗面，因為我自己咧，譬如上個禮拜咧，當個天氣冇咁凍嘅時候，仲係熱啦，咁因為可能即係始終上個禮拜屋企有好多事發生咧，搞到我夜晚翻到去咧都好攰啊，咁所以咧變咗咧我洗面嘅時候咧好多時都唔洗面就瞓覺啦，或者求其洗啦，係啦，就咁可能攞個番梘，但係其實塊面咧可能有 sunscreen 啦，又出咗去一日啦，又好多汗啦咁樣，咁我求其咧揾嚿細細片嘅番梘咧，仲要係就嚟用完嗰啲，咁啊求其喺啲泡咧咁就洗面，咁但係洗完出嚟咧係好容易角質堆積啦，同埋係會出暗瘡嘅，咁所以咧我真係奉勸大家，如果你想呢個皮膚咧係穩穩陣陣啦，捱夜啦都唔會出粒粒啦，即係比較穩定咧。其實最好咧都係用油，因為我哋個油咧係全植物油，佢個結構咧同皮脂個結構一樣，係最容易咧幫我哋去推咗啲污糟嘢出嚟嘅。咁但係亦都記住，我哋嘅油係冇落呢一個嘅清潔劑，所以佢唔會好似出面街嗰啲 Shu-Uemura 啊，出面其他品牌嗰啲咧洗完之後塊面爽嘅。我哋因為真係100% 植物油，油就係油，咁佢洗完咧係要一樣嘢去帶走嘅，我哋就揀咗純皂，係啦，因為純皂咧佢係唔係一個人造嘅清潔劑啦，佢係一個最天然嘅清潔劑，而佢喺起泡嘅過程會造成咗一個甘油去做一個皮脂膜保護住個皮膚，但係同時間咧係零殘留物咁幫我哋洗面嘅，咁樣所以如果用 2-step 嘅方法去洗咧，你會係連一啲千年嘅粉刺啊，你用得耐咗之後咧，慢慢咧你洗面嘅時候按咧，你會推到啲一粒嘅嘢出嚟咧，咁就係因為咧佢會去到深層嗰度咧去去推走咗帶走咗你嗰個污垢咯。咁但可能你話哇，咁我第一次用啦，個皮好乾
乾啦，咁係咪都可以帶走啊？咁就唔得啊吓，因為大前提係你個皮膚都要夠保濕。咁所以 that's why 點解我會假設係如果你成套咁樣用，連埋我哋啲 Blue Cream 啊嗰啲嘅Rituals 咁樣用啦，當你皮膚夠保濕，你再配合埋個油咧，你裏面咧皮膚上面嗰啲嘅油脂粒啊嗰啲嘅污垢咧就容易啲推出嚟噶啦，得唔得？嗱，咁我今日咧另外再想有一個好消息咧，想同大家傾嘅。咁因為咧其實鑑於呢幾日都好多客人咧有同我反映啲意見啦，係啦，咁亦都我身邊有啲朋友咧，亦都有同我反映啲意見啦。因為話說咧，我先幾日咧我就去咗一個地方咧，咁就飲下午茶。咁嗰個地方咧就因為係一啲會所咧，就好多上咗年紀嘅人。咁我就見到好多咧上咗年紀啲講緊80幾歲嘅婆婆啦，因為其實你睇佢個身形啊，或者你會見到佢都即係有翻咁上下年紀，但係最得意咧係咩咧？係見到佢塊面咧係一條皺紋都冇。咁同我一齊去飲茶個 friend 咧就話啦，嗰位男士嘅 friend 啦，臭口 friend 啦，就話啦，哇！你睇下呢個婆婆，哇，80幾歲肯定有，因為都真係有，因為佢行路都有啲困難，但係咧好 elegant 嘅，佢成身都 full Chanel 嘅，係啦。咁亦都後面佢會揾個姐姐咧幫佢攞手袋啊，攞其他嘢，後面有2個人幫佢攞手袋，一個幫佢攞遮，攞拐杖咁，但係佢又要唔用拐杖，好 elegant 咁樣嘗試行，係啦。咁咧我哋就發現佢真係塊面一條紋都冇。咁好明顯我個 friend 就話，哇，好明顯佢係拉面皮，係啦，因為咧佢因為我之前同我日本啲 friend 都傾過，因為日本啲師奶咧都好中意拉面皮嘅，係啦，咁但係佢哋咧就話開頭咧你哋就係拉咧就將佢收埋喺頸啦，喺呢啲位嘅。咁所以阿 Karl Lagerfeld 咧 that's why 點解都會着樽領咧，就係因為佢要收埋嗰啲拉面皮嗰啲喺下面條頸嗰度。但係我個 friend 就話日本啲師奶佢哋勁到係點咧？佢哋去到某一個位咧，係你已經多到嗰啲皺摺咧收唔埋啦。佢話咁佢哋原來咧日本嗰啲師奶佢哋興咧係拉到一個位，拉到盡頭冇得再拉咧，佢哋就會剪面皮啦。因為你拉到係冇位收啦，所以要有一啲皮要直頭剪走咗去。咁我覺得嗰日嗰個婆婆應該係有做呢一樣嘢。咁所以佢塊面咧雖然係冇紋嘅，但係咧望落去成個樣個比例啊，所有嘢咧，我覺得係係有啲怪嘅，係啦，即係有啲古怪嘅，係你雖然冇晒紋咁樣，但係有啲掹針啊，即係戚晒啊，扯晒咁樣嘅，係啦。咁同時間我個 friend 咧就同我講啦，就話啦，因為佢咧係一個，因為佢都係男士啦，咁男士咧有翻咁上下年紀啦，50幾咁樣，咁你又唔會成日會可能會搽好多嘢噶嘛，係啦，啲男人又中意搽好少嘅嘢，咁但係佢哋咧又會好介意自己嘅皺紋噶喎，咁於是我呢個朋友就話啦，講開又講，你咧嗰支 CeraVe同埋個 Blue Cream 咧就真係好好用，咁我啲皺紋咧都真係咧少咗好多，淡晒啊，塊面又冇咁咩，好似沙皮狗咁樣咧咁樣啦。咁但係咧，可唔可以變零啊？咁樣咁跟住就梗係俾我鏟啦，係啦。咁我就會覺得，喂大佬，你咩年紀啊你？即係你又識得啱啱話嗰個阿婆零皺紋，好古怪。咁其實你而家啲皺紋已經由10咁深變做而家得翻2咁淺。咁我覺得，喂，你都應該要識滿足啊，係咪啊？係啦，咁同埋我同佢講話，喂，同埋因為你用嘅時候，你淨係用個 CeraVe 加個 Blue Cream， 其實如果你加埋個 Miracle Serum 或者 Booster 個油，你再將嗰個補水呢做得好啲，同埋因為始終油裏面呢 Miracle Serum 裏面佢有好多抗氧化物㗎。咁佢會幫我哋再 further 緊緻個皮膚咧，你咁樣用嘅話咧，你個效果咧就會好啲。真係完全唔係想 sell， 純粹係真係想從科學嘅角度去解釋俾佢聽點樣用，係啦。嗱，咁但係鑑於我呢個朋友跟住就話，喂，但係你近排咧嗰啲 set 咧冇 CeraVe 喎咁。咁鑑於我呢個朋友咁樣咧提一提，咁我就覺得好啦咁樣，咁我就整一個 set 俾呢一啲男
懶人去護膚啦，啲尤其是啲男人啦，貪靚嘅男人啦，係啦。咁所以咧，我嚟緊咧將會咧再加推多一個 set，就係咧有一支 CeraVe 抗皺嘅精華，就再加一個 Blue Cream， 係啦。咁stay tuned 啦，係啦，因為我哋要準備啊，係同埋我都要計一計數，俾一個點樣嘅開心價俾大家。咁亦都為咗鼓勵大家咧，因為始終咧嗰個嘅用嗰個爽膚水係好緊要，因為如果你哋用一啲爽膚水裡面係落咗一啲嘅滲透劑啊嗰啲嘅嘢嘅話咧，其實咧都會影響咧你哋個皮膚未必吸呢一啲嘅精華嗰個效果咁好。咁所以咧，我一定亦都會整一啲開心加購價俾大家咧，裡面係會有花水啊嗰啲其他嘅嘢嘅，得唔得？嗱，講開花水啊嚇，最後提一提大家啊嚇，花水嘅優惠咧做到聽日嘅晏晝12點 ，OK？ 做到聽日晏晝12點。咁我呢個又係一個觀音開庫價嘅花水。咁如果你哋好多朋友都會問，啲花水去到幾時過期？咁我哋啲花水全部新鮮做㗎，係啦，喺舊年冬天嘅時候，咁所以佢哋大概咧應該係2027年啦，係啦，或者2026年啦，佢哋先至會到期嘅，所以唔係一啲就嚟到期嘅花水，所以減價，純粹係因為想大家 happy 下嘅啫，得唔得？咁不過提一提，百里香花水咧，確實就真係今年年底嘅。不過我自己覺得啊嚇，如果夏天用咧，其實每一日咧噴完，可能當你噴完玫瑰花水啦，任何其他洋甘菊花水啦，我自己真係咧喺夏天嘅時候中意咧補噴幾下百里香，你當控油又好，係啦，尤其是心口啊、背脊啊、胳肋底啊呢啲，因為你會出汗，好容易會積咗有啲菌啊，咁嘅話就會發出啲味啦，又或者係令到自己冇咁容易會出粒粒。係啦，有啲菌啊、油啊嗰啲堆積，咁所以我自己咧興咧，其實喺春夏嘅時候咧，我都會喺心口啊、背脊啊，係啦，呢啲位置咧，我一定會噴百里香嘅。咁如果咁嘅話咧，其實去到年尾咧，絕對係即係你好快就用完㗎啦，係啦，一支嘅話咁樣用嘅話，其實我覺得我哋2個月左右就用完㗎啦，係啦咁樣。咁亦都如果你係有粒粒啦，其實我都會好建議你哋咧係喺噴其他花水之前，輕輕針對局部你有暗粒或者係有暗瘡啊、白頭啊嗰啲位置，都係噴一噴百里香花水，因為佢無論係對有啲朋友跳芭蕾舞啦嘅時候，可能好容易會整傷啲腳啊，跳嘅時候摩擦啊，會有水泡啊嗰啲，咁佢哋都好中意噴百里香花水，因為佢好快收水泡，同埋好快幫你個傷口結焦同埋 healing。咁同時間佢亦都會幫我哋可以好多功效嘅，係啦，百里香花水。你有水泡啊，你要去幫佢收水咧，百里香一流。咁另外你俾蚊叮蟲眼噴啦，消炎一流，係啦，因為佢消炎啊、殺菌係一流嘅，咁所以都真係唔好忽略呢一支花水，係啦咁樣。咁最尾提你哋係啦，咁所以如果你哋咧依排想添貨咧，建議你哋唔好逐支買。睇下個套裝先，睇下有冇嘢啱，係啦。記得亦都唔好 miss 咗個加購啊嚇，因為加購呢個機會亦都係每人得2次機會。咁同埋都再一次提你哋，每套呢啲套裝呢，我哋只係 set 咗100套嘅啫。咁先買先得，係啦。咁呢個offer 咧係俾大家喺今年2025年呢個年度每一年可以用2次嘅，係啦，每一 set 可以買2次，係啦。咁到時詳情咧，你哋自己睇 website 啦，係啦咁樣。咁如果你哋有乜嘢護膚嘅問題啦，不妨可以 WhatsApp 我97929738。今日講住咁多先，咁同埋呢幾日咧天氣都凍㗎吓，咁所以提一提你哋搽多少少 cream， 用多少少油鎖住個水分，而最好鎖水嘅方法咧係3文治方法，講過109000次。就係咧，唔係搽完 Blue Cream 之後又搽 Booster 又搽 Miracle Serum， 而係喺你搽 Blue Cream 之前，好似3文治咁，用油跟住 Cream 跟住油。我會自己咧就會用 Booster， 跟住用 Cream Blue Cream， 最尾用 Miracle Serum。你咁樣搽個面咧，你鎖水嗰個嘅效果啦、補水啦，絕對係更加好嘅，得唔得？咁今日嘅分享講住咁多先，咁但係留意翻過幾日又熱㗎啦吓，咁熱嘅時候記得用 Yellow Cream 配合翻 Blue Cream 一齊用。我哋今次嘅套裝都有呢一 set 嘅，得唔得？唔講咁多啦，拜拜。